好，我哋係卓越醫療，今日為大家介紹我哋公司嘅電動移位機。咁而家咧就由個 patient 咧床吊翻落去張椅方法。好，咁我哋拉開張吊機出嚟，咁慢慢移翻啱嘅位置之後嘅話咧，咁其實移翻呢個位置 OK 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底架咧抹翻開佢嘅。咁呢度咧留意翻，其實呢度咧會有啲瓦位嘅。咁要靠個咧呢支杆咧向外移一移嗱，可以咁樣騰嘅上邊係啦，見到呢支杆咧係咁向外，抹翻最大先咯，抹翻最大先。咁之後嘅話咧係啦，移翻正，抹翻最大啦。咁之後將張輪椅咧推翻過嚟。推咗張輪椅嘅話咧，記住鎖車下，輪椅要鎖車。咁呢張輪椅咧，如果有躺後咧，對落個 case 嘅話咧，會輕鬆啲嘅。咁都可以咁樣，即係有瞓低咧會輕鬆啲，對你照顧者。咁當然垂直亦都可以做到嘅。好，咁但係移嘅話咧，唔需要話哇舉到即係放到好前嘅，唔需要放到好前，因為落嘅時候嘅話咧，佢一路個鼻咧會向後嘅，即係向翻呢邊方向，所以要因翻少少位咧，褪翻後少少嘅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嘗試咧將佢咧吊翻落去啦。好，我哋將佢吊翻落去，放向下嚇，向下。咁後邊咧背脊咧就有一啲手抽位嘅，有啲手抽位。咁按應翻嗰個人嘅照顧者高低啦。咁背下邊呢度咧都要有。咁左右咧都有呢啲勾，係方便俾你睇下傍住啦、移位啊各樣嘢嘅。好，咁我企喺後邊啦，先個人照顧者企喺後邊會好啲嘅。咁再撳掣啦，好。咁落嘅時候咧咁樣，好。見到咧呢個臀部咧貼晒嘅，好貼晒啦。咁要留意喎，貼晒之後嘅話咧，呢度咧千祈唔好放得太過低喎，因為咧就會撞親個用者㗎啦。好，咁其實你見到咧而家貼晒㗎，留意呢個位置貼晒嘅，好就咁樣啦。多謝大家。